歡迎大家嚟到設計秘聞錄。咁今集咧就請咗 InDesign 嘅3位設計師上嚟同我哋分享下設計嘅潮流變遷。咁啊，就請3位設計師先介紹一下自己先啦。我係 Kelvin，我係阿靜，我係 Desmond。咁相信大家對3位設計師都非常之熟悉啦。咁咧，今集咧就主要想同佢哋介紹一下，由佢哋啱啱入行裝修設計嗰陣，到而家做裝修設計，有乜嘢大嘅轉變，或者咁多年裡面嘅一啲變化咁樣。咁可以簡單介紹一下你哋而家最擅長做嘅係邊一種設計風格先咧？室內設計咯。其實今期做開嘅風格咧，或者近期做開嘅風格啦，咁都係一啲簡約啦、北歐風，係啦。咁但係由入行嘅時候，偏向於都係可能係一啲圓角一啲鮮豔啲嘅顏色啊，甚至乎係以橡木係啦為主，跟住深色木嘅傢俬咯，係啦。咁以前嘅風格其實今時今日都開始會陸陸續續都會翻轉頭，係啦。好似牛仔褲咁樣咯，即係喇叭褲同埋蘿蔔褲咁咯，即係始終都係會翻嚟嘅。有啲復古嘅。咁其實啱啱你咁講，你之前嘅設計風格同而家都有一個好大嘅唔同啦，因為其實北歐風都係偏向簡約啲咁樣，即係之前你話鮮豔顏色，咁但係北歐風可能主調都係講緊淺色系咁樣，會唔會覺得有係咪即係有少少同你自己做開嘅一啲即係你嘅設計觀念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你話啱啱開始係做鮮豔嘅，但後尾可能因為市場環境大家中意北歐風呢一路而改變咗咧？當然啦，係啦。咁啊，潮流嘅嘢就每個人都會追求嘅，係啦。咁希望跟翻上潮流而去做翻一個喜愛嘅設計啦。咁大家喺市場上啦，好多客戶都係因為不斷喺度睇一啲嘅資訊啦。咁佢哋最 update 嘅資訊就一定係最潮流上邊嘅嘢嚟嘅，咁所以顏色或者個線條感都係會不斷咁樣改變。咁但係始終一樣嘢啦，有一啲嘅客戶係比較係成熟啲嘅、穩重啲嘅，甚至乎老人家嘅，咁佢哋會偏翻向於以往嗰個嘅設計咯，係啦，同埋顏色嗰個各方面嘅配合嘅配搭，咁甚至乎佢哋要求嗰個內籠嘅間隔，都係同而家嘅有好大嘅分別嘅，係啦。以往因為佢哋老人家嘅一輩嘅時候咧，佢哋會係比較矮細啲啦，因為嗰個年代嘅我哋嘅本土香港人啦，係啦嘅譬如嗰個間隔嘅分佈，咁佢哋可能掛衫嘅位置會矮身啲咯。但係今時今日好多嘅五金嘅配件啦，佢可以將佢發揮到攞到最高嗰個嘅位置，咁只要你善用於嗰啲嘅五金配件嘅時候咧，咁成個嘅設計嗰個外觀上都可以有一個俾到一個最新穎嘅 design 出嚟，甚至乎個外觀係啦。咁至於顏色各方面嘅色調都係一樣㗎啦。邊一個方面會興嘅，咁其實就會好大路大家都會去追捧住。咁但係另嘅設計方針咧，都一定係會偏向於一啲比較鮮豔啲嘅顏色，同埋會走一啲弧形嘅線條，係啦。設計阿靜，可唔可以講下你嘅入行開初你係做咩設計，或者而家係做咩設計多咧？咁我都做咗差唔多20年㗎啦，所以其實個成個流程咧個分別其實真係都幾大，因為橫跨咗喺呢20年裏邊咧，有一個幾緊要嘅情況就係咧，嗰個客戶嘅主導性咧而家係強好多，因為點解咧？喺以前嘅情況咧。嗰啲客戶咧，首先個資訊冇咁發達先，佢唔會有智能手機嗰陣，攞咗嘅設計咧，都係可能喺電視啊，可能喺以前嘅叫雜誌啊。咁嗰啲雜誌咧，其實咧佢哋都係或者舊一派啦，都係主張啲歐洲風格。其實嗰時候都未有北歐呢個 terms 出嚟嘅，北歐都係近10年啦，10年內出咗件事啫。以前都係啲歐洲風嘅，意大利、法式咁樣嘅。因為咧，佢嗰種嘅情況係咧，佢崇尚嗰種我要。可能叫貴氣啲、豪氣啲，就要走嗰啲花線嗰種嘅風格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初入行嘅時候咧，
一遇到一啲嘅可能啲豪宅嗰啲嘅裝修設計嘅時候咧，佢一定係偏向嗰啲啦。我要嗰啲歐洲嘅花先咁嘢。但係咧，佢就好着重一個好表面式嘅嗰種，即係我要嗰種豪氣嘅感覺，係啦。咁但係呢個咧，當有陣時可能你間屋唔襯嘅，或者可能嗰個外形唔襯嘅時候咧，你夾硬擺嗰類嘢落嘅時候咧，有時會變得好奇怪嘅。所以呢個咧係嗰個配合性嘅問題。咁所以喺一路咁多年裏邊發展電信發達啦，啲客戶咧已經可以上網睇到好多唔同嘅資訊啦，加埋近年小紅書、淘寶嗰陣時候咧，佢哋已經自己有一套嘅想法，咁就唔係一定係歐洲噶啦，反而而家崇尚咧可能自然啲啦，簡約啲啦，因為佢哋咧將嗰種好外觀性嘅嘢咧，變相就係佢真係追求咗自己嘅生活啦。我中意啲乜嘢咧咁樣？原來我中意咧唔一定要歐式嗰啲嘢嘅喎，可能中意好簡約嘅嘢喎。所以呢個轉變嘅時候咧，變咗客戶好主導性，我要中意呢類嘅感覺。而且如果香港人咧特別中意去旅行㗎啦，一去旅行咧去日本、去韓國，咁日式嗰啲我好中意嗰種感覺咁樣。所以咧，其實你會發覺咧，早段時間咧，喺日式未流行之前咧，其實好興泰式嘅。個個都話：我要有啲泰式嗰種物象，好 leisure 嘅，好度假式嘅感覺嘅咁樣。其實嗰個轉變就係好香港人嘅。你見到佢嗰排咪係去泰國咯，跟住後尾唔去泰國就去日本就好日本好日式啊咁樣。其實嗰個 trend 係一路咁樣一路褪嚟。咁當然我哋做設計嗰陣時候，我哋係 design for 個客戶嘅。咁個客戶佢有一個想法先。當然你問如果我自己主張咧，我一定係一種現代簡約行先。因為我就着重係嗰種好比較功能性，一個功能性你要，即係你嗰間屋入門口，個門口向邊，個房喺邊，一個功能性係一個最主宰嗰樣嘢。你間屋係最貼切係一個點樣嘅空間分配先，而嗰個空間分配咗之後啦，跟住用咩風格去配合佢咧？呢個係第二樣嘢。嗰樣嘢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話俾客人聽，原來咧歐式咧都 OK，原來咧日式更加適合你嘅喎，因為其實有個先後次序嘅，所以咧喺我做設計嘅時候咧，我會先睇嗰間屋本身個空間結構係適合邊一樣嘢，跟住咧再推薦俾個客。咁個客人咧佢會更加可能佢就有得諗，原來我間屋係適合呢樣嘢，即係等於一個人都係㗎。我着衫，我係好中意着西裝嘅，但係原來我唔夠高嘅，着身西裝都唔好睇嘅。即係我想着西裝，我好想 grand 啫，但係原來我個身形唔襯唔到嘅咁樣嚇咁。即係等於呢個情況，咁我哋會其實提議佢，不如你試穿運動裝其實都靚㗎咁樣，即係呢個就係我同客戶溝通嘅方法咁樣樣，係啦。Kelvin 咧，我其實以前初入行設計咧，其實都好着重係每個空間都係要擺啲嘢落去嘅，所以變咗咧就去到每個廳可能有一啲嘅效果同房又未必一樣嘅，咁但係又要隨住翻嗰啲客人嘅人數啦，咁有啲可能佢真係得2個人住成間屋嘅，咁可能由頭到尾都係嗰個風格。咁但係你話去到而家咧，因為可能真係人口多咗，咁啊可能層樓又唔係大，可能係200-300尺嘅一納米樓咧，咁變咗咧，而家設計上咧，可能就係喺一個空間塞好多個元素落去，就變咗咧係你可以話係雜亂無章，但係問題咧係要滿足到，甚至乎有啲樓而家好多13尺高，咁我哋喺個空間2層。變咗上下就已經係好似2間屋咁啦，咁你相對嚟講同埋就佢哋係已經係差唔多共用一個空間，唔同以前喎，可能你真係主人房就係有2公婆入去，而家好多主人房嘅廁所都要用埋出邊工人入嚟，可能或者啲小朋友都要入去嘅，咁變相咗咧，其實就係真係滿足嗰個唔同客人嘅需要嘅，同埋你話以前物料就真係少啲啦，以前就我哋好多時就係每樣嘢就要擺啲新穎啲嘅物料落去，就令到佢即係多啲效果。層次多啲，係啦。咁而家就變咗，好似係啲材料又可以用一款材料去做晒唔同效果嘅嘢咯，係啦。三位設計師有冇覺得有一啲係以前同而家特別唔同嘅點咧？即係好似啱啱有講到，好似以前就會話要各個位都用唔同材料先做到唔同效果，有冇啲類似嘅例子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咧？電視牆就可能揾啲雲石做背景，去到客廳飯廳嘅可能就揾啲牆紙去做咯，去到房嘅就可能木角咁樣咯，所以就話其實係以前個方向就係話塞多啲唔同嘅物料，望落去感覺上就每個位都有個獨特性。而家就可能全程就用啲好簡約，
4幅牆都係白色，跟住可能掛幾幅畫搞掂啦。咁你始終都要配合翻啦。咁你有啲客人真係必須要有某啲嘅嘢，你就要將佢嘅嘢擺翻咗落去先，再去修飾咯。但係如果你係一般嚟講都話簡約風，咁入到去4面牆嘅，可能都係一幅牆係多咗種顏色，但係3幅牆同天花都係一個白色搞掂嘅。係啦，咁我嗰啲我唔知你嗰啲。呢個都係嘅，以前咧。即係都係成個行業嘅時代進步啊！即係講緊10幾年前咧，都未有啲電腦效果圖嗰時候咧，我哋最早期係出啲手圖。其實手圖嗰陣時候咧係一個好固定嘅一個，即係手畫嘅一個固定一個鏡頭係啦。咁你唔會喐嚟喐去咁樣噶嘛。咁所以咧好多時啲客戶咧，佢未必有嗰個咁有立體感㗎，所以覺得咧每一個角度都應該有啲設計喺度嘅。嗱呢個係個客廳嘅電視牆啦，我一定有啲嘢喺度。跟住啦，梳化背嗰張相咧，一定有啲嘢喺度。所以咧，但問題一間房起碼有4埲牆㗎嘛，係咪？咁即係話咧，如果你個個位置都擺嘢喺度嘅時候咧，出咗嚟之後咧，如果當你人行有陣時變咗個真正立體嗰陣時候咧，就覺得會唔會多嘢咗咧咁樣？所以嗰陣時候咧，好容易咧變相咧，點解即係話見到有啲嘅設計時候，咦咁多嘢喺度嘅，即係呢個情況就係因為我哋由最初圖紙最後反映出嚟嘅。咁呢個情況就係我哋會見到嗰個時代變遷就係。之前嗰啲咧可能好多嘢嘅，但後尾點解越嚟越簡約咧？就係啲客戶咧經過我哋而家有好多嘅電腦效果圖嘅時候咧，係一個立體化嘅360咁360度睇晒嘅時候咧，佢 overall 會知道晒，原來我成間房個空間係咁嘅，咁得啦，我一埲牆我已經搞掂啦咁樣。所以呢個咧變相咧，而家啲客戶其實係叻咗嘅，即係覺得可以唔使咁多嘢，可以淨係某邊度一來可能慳啲錢啦，但係又靚咗喎，咁何樂而不為咧咁樣？所以呢個都係。即係而家都好多會係咁樣選擇嘅。即係同埋如果有啲使得起錢嘅人咧，嗰啲客就覺得喂，你唔同我整啲嘢落去，我呢度咪好似冇嘢睇。即係如果你一般所以你見到豪宅或者就算佢出嚟做示範單位咧，通常4幅牆都係唔同嘢嘅，同埋佢通常都係已經係唔係單單喺個牆面啊，一定係做出咗，全部係再加建咯。咁所以你示範單位同 clubhouse 或者成你睇落去係唔同啲嘅，即係會吸睛啲，但係問題實際用其實未必需要。即係未必舒服咯，真係好似阿正人講得啱嘅，即係你譬如話你日日對住，如果你金碧輝煌咁樣，其實你1-2次就得啫。咁你翻到屋企日日都，所以咪就係要包二奶咯，走咗嚟度瞓咯。即係通常都係咁噶啦，太多太誇張啦。諗嗰陣時俾錢係好多嘢，但係點知翻到嚟就下下都真係好似去咗酒店咁。但係嗰個年代咧，好興一樣嘢嘅，有個玄關位，跟住個玄關位咧就會整嚿雲石。基本嘢。跟住咧就即係好似好多唔同嘅位置都要有少少嘅嘢喺度咯。好似今時今日嘅打卡點咁樣。我間屋要呢幅牆有幅畫，嗰幅牆有個 art piece 喺度，跟住就我依幅牆可以發光發亮嘅，跟住咩就啲啲朋友上到嚟就喺度因為。攞杯咖啡擺喺度超下影幅相咁樣咯，所以而家就話佢啲納米樓就難搞啦。但係納米樓就向高空發展，即係整上下層玄關，佢已經冇咗玄關嘅。即係以前永遠都係初設計嘅時候就係大部分都係要有玄關位嘅，要分得好清嘅。咁玄關之前就要有啲位係俾你除啦，換咗啲拖鞋先俾你再行入去。咁你而家冇辦法，一開門就已經藏，咁你擺唔到玄關。同埋咧嗰陣時就都好多啲玻璃磚，用好多玻璃磚做一啲嘅 design， 係啦。但係其實嚟緊而家你都見到好多新嘅 material 咧，都係用咗即係翻用翻啲玻璃磚。不過佢哋嗰個嘅尺寸或者個款式就甚至乎佢嗰個嘅裝嵌嘅技術咧，因為有一啲新嘅物料啊，咁令到佢嗰幅嘅玻璃磚牆嗰個縫合位就用翻。差唔多係叫做同類型嘅叫做顏色啦，係啦。咁你玻璃係透明嘅，所以就用咗一啲叫做透明嘅物料嗰個嘅縫合位咯。咁望落去就唔似係一個一格格咁樣嘅，係啦。以前嘅就唔係，以前好多即係你見到以前嘅粵語殘片啦，都係啦，甚至乎你可以睇翻春光乍泄。係有嗰種咁嘅味道，係啦，即係當年嗰個 design 係啦，都比較着重於。咁好似啱啱咁講，即係已經而家有啲新材料。咁有冇啲而家新嘅材料可以講下？以前裝修咧就冇用到嘅，但係而家就會用得比較密，或者係佢令到成個裝修設計係好咗嘅一啲材料，可唔可以介紹下？
材料嗰度咧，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咁樣啦，瓷磚啦，係啦，玻璃啦、不鏽鋼啦、木啦，係啦，甚至乎係地板咁樣，可能鋪地氈。鋪木地板咧，因為時代嘅嘢咧，咁佢哋其實有好多新material 已經係代替咗呢樣嘢。咁佢其實唔係話即係譬如實木地板咁樣計，佢就唔係用實木啦，可能用咗叫做高壓，即係一啲叫做木紋磚、木紋嘅膠板。OK，係啦，或者係叫做石塑嘅地板。係啦，咁其實佢做出嚟嘅嘢都係仿木嘅。係啦，甚至乎好似頭先都講過啦，木紋磚咁樣，係瓷磚，但係以前嘅瓷磚就好簡單嘅啫，就一隻色，跟住就可能最多係有少少雲石紋，但係而家嘅磚就木紋啦，有呢個皮紋啦，甚至乎係啦馬毛嘅形態都有。都有，即係好似啲 cushion，即係啲磚好似 cushion 咁。你望落去離遠望係好似軟腍腍，行埋去咧一撳佢，咦硬邦邦嘅。即係有啲皮嘅皺摺位啊，有車線位咁樣。以前茶餐廳有㗎啲收銀咧，就係黐包包磚咯。你哋可能你有見過未？冇點樣仔細留意。但係而家就少咗立體磚係，總之好厚嘅。你個香以為好厚嘅，咁多原來硬嘅。牆紙都好多變化，係啦。咁以前嘅牆紙就可能都係牆紙牆布多唔多？都少，有嘅，不過少。咁後期就出咗一啲叫做纖維紙，咁纖維底、纖維面，咁變相咗佢嗰個花紋圖案嘅款式都多咗選擇，係啦。咁跟住好似頭先阿 Kelvin 都有講過啦，咁樣好似一個軟包式嘅牆紙嘅物料都可以有嘅，係啦。咁仲有好多係啦，甚至乎係啦，玻璃以前嘅就通常都輕扁。係啦，跟住最多咪夾膠玻璃，但係而家佢可以夾翻一啲嘅布啊，係啦，跟住甚至乎圖畫，即係桂花糕咁咯，好似圖畫。桂花糕。圖畫都得，係啦，即係譬如你係做咗一幅有圖案嘅布啦，跟住咪夾落去咯，或者絲嘅形狀咯，咁你都可以夾落去，咁佢咪形成咗一個 pattern。你啱啱講呢個咧，最新泰國Dior 嘅一個 cafe，全球第一間 Dior cafe 喺泰國，佢裏邊嘅洗手間咧就真係非常靚啦。咁咧佢就係做咗一個咧，你入到去，點解洗手間裏邊做咗個森林透光嘅效果喎？即係嗰有幅玻璃後邊好似好多樹影咁樣啊，透光咁嘅效果。原來佢一塊玻璃就係印咗個樹嘅 pattern，樹葉 pattern，跟住咧打少光落去咧，咁佢做到好似好立體嘅感覺。係啦，前後感非常靚，係啦，嗰個非常正，所以呢個正正就係一啲新嘅物料，佢可以好簡單運用，但係佢令到個空間咁人哋以為，咦點解後邊有個咁大空間嘅？咁其實唔係嘅，不過佢個視覺上令到你有咁嘅錯覺。係要特登去泰國去廁所。係，嗰次係特登過去。唔使嘅，你個廁所做翻塊咁嘅玻璃都得㗎。你唔一定要做樹木嘅，你可以做個海洋嘅生態。咁樣。唔係喎，但係因為而家有啲咧，佢係倒咗啲嘢喺地下咧。就做一啲類似自由瓶，但係全透明嘅，可以做到咧個底咧，你好似望落下低係成個沙灘又有，或者下低成個好似一啲嘅唔同嘅圖案，或者有啲貝殼，咁但係問題佢係平嘅，做完成浸平嘅，就係好靚嘅都係，但係嗰啲我諗都係好難揾人做嗰啲，有嘅天價咁做，天價咯。咁但係都有嘅問題嘅，暫時未有住啫。你有冇一啲係覺得以前做落即係幾好嘅嘢，但係可能因為時代進步或者叫做又唔可以話時代進步，可能時代嘅前進咁樣慢慢俾人拋棄咗，但係其實你哋覺得好可惜，或者你覺得其實用翻嗰種比較 old school 啲嘅嘢係會更好，即係例如可能材料或者設計咁樣，即係覺得其實以前咁樣做係比較好嘅，但係而家好少人咁樣做，越嚟越少人咁做或者用。好少人咁樣做，或者揾。其實一啲 discount 咗嘅物料就你唔會揾得翻啦，第一係啦，咁但係因為佢嘅物料係喺度進步咗嘅，係啦，咁變相你要揾翻一啲舊嘅嘢就真係要復修，係啦，咁同埋會有針對性咯，應該會係，即係譬如做鋁窗，而家鋁窗係鋁定係會有鐵窗？以前有。以前係不嬲都鐵窗嚟㗎嘛，但係而家譬如話，咁我哋之前做個影樓咧，個老闆必須要有一個 background 係。好舊式嘅，即係幾十年前嗰啲咁樣啦，咁咪要揾個鐵窗咯。香港揾唔到，要上大陸揾。
咁你嗰啲有針對性嘅，咁你梗係會攞翻嗰個物料啦。但係到今時今日，即係等於你會唔會攞翻部337出嚟用？即係你唔會用翻水壺，即係唔會攞 cork 機嚟用。已經係過咗就過咗。即係就你除非係針對性，我係必須要呈現翻。咁你哦 TVB 咁樣要拍一啲復古嘅，咁要整翻個吊燈，梗係要啦。咁但係一般嚟講，好少會咁樣用咯。就算你想有復古嘅效果，都係會揾啲類似嘅物料去營造嗰個氣氛咯。即係響裝修設計呢個行業，就一般時代進步而拋棄嘅嘢，一般都唔會係，即係一般都係有缺陷所以而拋棄，而唔會話係因為純粹進步咗，可能為咗減成本而唔咁樣做，或者其他嘢唔咁樣做。咁你油漆都已經係不嬲都做緊㗎啦，唔會俾你拋棄。不過真係有用，係咪？但係你物料嘅有啲物料係就淘汰咗㗎啦，即係紙紮嘅嘢，咁你啲燈籠你見全部買燈籠。全部都膠㗎啦，真係會咁樣紮一個咩？都會有，但係問題燒嗰啲，即係香港啲唔會有咁咯，好少嘅應該。少嘅真係少嘅，蒸但係嗱咁講啦，去到如果你話要去用翻紙紮去做一個比喻嘅話咧，會有嘅一啲 art piece 嘅嘢，係啦，或者一啲即係佢會用翻以前嘅物料，當然嚟講佢會靚啲啦，即係就算佢嗰個竹篾都好啦，因為去到一啲嘅手工藝品、藝術品嘅時候，係啦，佢哋都會用翻呢一類嘅嘢，即係因為藝術嚟㗎嘛。咁有時藝術嘅嘢就好難講啦。咁但係如果你去到一個真係用家嘅心態，你唔好再俾用啲竹篾去積盞燈俾我先啦。因為就可能而家有啲老人家就會講，可能以前啲櫃咁樣咧，佢係會係用實木板，咁但係而家就會用咗好多咩火粒板啊、層板，咁佢就會覺得呢啲都係科技嘢，冇咁好，一定要實木先好，即係會有啲咁嘅老一輩嘅迷思，咁應該都有聽。實木板就其實好多問題出現嘅，所以先至去轉咗做夾板。咁但係喺夾板嘅過程之中，一路咁樣轉變啦。其實用到今時今日都仲有好多嘅客戶係堅持住用夾板嘅。至於頭先所講嘅咩火粒板啊、生態板，佢哋來去嗰個原始個始祖都係以往都係用緊嘅。係啦，咁就算你話以生態板為例啦，係只不過個面嗰隻紙，係啦，佢將嗰個紙嗰個嘅圖案就印咗嗰個木紋啦，有唔同嘅花紋啦，個圖案有幾大啦，印個布紋落去啦，可以印個金屬嘅紋理上去啦，咁佢做出嚟嘅效果，即係譬如我哋試個效果望落去，咪似一個金屬咯，或者似一嚿石頭咯，咁木紋嚟講，佢都可以有好多嘅顏色，因為其實真係印刷，好多嘢都係印刷。今時今日都仲有一樣嘢嘅係不鏽鋼櫥櫃、不鏽鋼櫃，佢哋都係嘅用咗個不鏽鋼嗰個內膽，跟住用咗一啲嘅蜂窩嘅物料，就喺個不鏽鋼板嘅裏，即係個心。嗱，我哋以前嘅木板就係大心板、細心板，其實係一啲木材嚟嘅，但係就將佢變咗啦，用金屬。佢有好處嘅，第一樣嘢即係一定係防水啦，係啦，咁因為你木板嚟講，你一濕水佢就會膨脹嘅，就算你幾靚嘅印尼夾板都好啦，佢都係會嘅，只不過係話佢耐啲，或者佢要浸一段好長時間嘅水先至會浸透佢。但係譬如你用嗰啲叫做中纖板、高纖板，係啦，嗰啲其實一浸水即係等於以往嘅叫做複合板係啦，無縫地板咁樣，佢都係用咗嗰啲叫做 MDF。咁 MDF 一遇到水咁就係好快就會脹㗎啦。一脹咗嘅時候，佢就冇得修復嘅。咁變相咗個物料用起上嚟就當然嚟講，佢一段時間興咗，跟住後期就真係都要俾淘汰。但係你板材嘅嘢，譬如夾板咧，係真係未淘汰過。咁但係實木咧，點解要淘汰咧？唔係話實木唔好，實木真係你淨係做一啲件頭嘅傢俬，或者係啦，你喺歐洲嚟講啦，因為可能香港嘅天氣咧唔係咁適合，因為香港天氣會潮濕啦。咁嗰個一受潮嘅時候咧，佢就會變形。咁你見到嗰啲嘅大門咧係實木門嘅時候咧，或者甚至乎你喺一啲街市嘅檔口嗰個砧板係實木咯。你會覺得到佢遇到某一個情況之下會爆裂，佢會變形。
咁變形嘅時候，你就可能要做一啲嘅工藝啦，令到佢要復修翻原本嗰個形狀啦。但係佢不斷喺度會好似一個有生命咁樣去生長。有時我哋都會一樣嘢，點解啲人會鋪實木嘅地板咧？因為實木地板咧，佢有一個感覺上係一個生長緊有生命嘅嘢。喺你夏天嘅時候，你其實佢係會有少少漲風，但係咧你踩落嘅時候咧，你唔會覺得佢熱嘅，係啦。但係如果你金屬嘅或者其他嘅嘢咧，踩落係會熱嘅。同埋去到冬天嘅時候咧，你又唔會覺得佢凍嘅喎。瓷磚就真係會，你話你踩落嘅時候冰冷嘅感覺。咁木板係有一種咁嘅即係生命力喺度咯。所以其實木材可能喺家居入邊你擺啲植物係啦，或者係比較多木嘅，就算係咪真木都好，係一個木櫃、木飾面嘅櫃，都有一種 warm 嘅感覺係啦。同埋嗰陣時試過咧，大門用實木雕花嗰啲咧，佢夏天咧係開唔到門嘅。嚇！佢逼住咗，脹咗。冬天咧道門鎖唔到，條罅闊咗，係真係㗎，佢係咁樣變㗎。即係梗係再劣質啲啦，高級啲梗係可能好啲嘅，同埋佢都有分唔同木種。即係實木嘅木種，佢有唔同種類係會有唔同嘅特性喺度，係有啲變化好大嘅。但係嗰啲實木係松木嗰啲咪常用咯，松木佢係輕啊嘛。松木即係你而家仲有人買嘅松木家私嗰啲，翡翠神器嗰啲，咁佢輕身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譬如話有啲木係真係變得好大嘅變化。松木家私就輕家私都有大把松木啦。所以活動家私冇問題咯，即係你唔可以攞嚟做一啲嘅入牆櫃嗰啲就唔適合咯。或者咁講啦，實木家私第一樣嘢啦，有幾多棵樹俾你斬啦？咁當你諗到呢一樣嘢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一樣嘢啦，成本係貴咗嘅。至於點解會有同一個年代，我哋當佢10年為一個年代期咁樣呢個嘅90年、00年、10年、20年。而家都踏入都係啦，40個年30啦 ，OK 好。咁我哋亦都會睇得到嘅，佢每10年度咧又會有一啲新嘅 material 出咗嚟，係啦。咁好似頭先都講過啲鋁蜂窩板，鋁蜂窩板亦都做緊一樣嘢嘅，即係之前都會，譬如我哋雲石咪通常有個厚度嘅，佢哋會將佢剪到好薄，跟住就黐落去嗰個嘅鋁蜂窩板嘅面嗰度。咁佢再賣翻出嚟嘅時候，第一樣嘢啦，佢有佢嗰個優點嘅，係啦，唔係話下下都係缺點。咁佢嘅優點第一樣嘢，件石頭輕咗啦 ，OK。咁第二樣嘢嘅就係佢可以原本用1件嘅石頭，而家變為咗6件，因為大概2個 mm 度就為之一件，或者3個 mm 度一件。咁你18 mm 厚噶嘛，咁你變為3個 mm。咁咪即係可以變得到有5件嘢或者6件嘢咯。咁相對嚟講，實木地板就變咗一個嘅叫做多層真木地板，實木複合咯。實木複合，佢亦都係用咁嘅原理咯。咁變相咗你嘅真木料用起上嚟嚟講，就會減輕個成本嘅。其實我哋都對於喺環保嗰方面啦，即係廠家上面啦，都想係喺個環保嗰度都出翻一分力嘅，因為你可能會用1件嘅板材，而家你唔係啦，要用1件嘅板材變為6件嘅板材，係啦。所以你而家好多淨係假嘅添啦，咁你印落有時係印落咯，所以你好多仿木咯，即係你磚都已經係仿木啦，係咪先？即係因為就係佢個成本，即係同埋佢唔會污染大自然。你樹真係劈得幾多，就越劈越冇，同埋你需要好長嘅時間先生長到嗰個年齡嗰個大細㗎嘛。如果實木家私仲有一樣嘢喎，以前嘅酸枝家私，紅木酸枝雞翅，係啦，即係古代嘅。咁其實呢一啲嘅家私咧，佢就真係啦，越用係越靚嘅。不過講緊係真貨，唔好講緊嗰啲假貨。咁真貨佢要貴咯啲。同埋一樣嘢你都需要去做翻個復修嘅，因為點解咧？佢係靠嘅榫位，筍位有機會會鬆啦，會爛啦，咁你就要去維修翻咯。有一張嗰啲都可能賣到好多錢嘅喎，有啲阿爺阿嫲整落嚟嗰啲凳、嗰啲床，有啲可能幾廿萬㗎，即係可能邊個某某皇帝用過嗰啲咧。嗰啲你唔會用啦，嗰啲自從係擺喺度用大家齋睇喎，齋睇唔食嘅喎。就算你皇后大道而家嗰啲都貴㗎，買張嗰啲凳都買張台都唔知幾皮嘢㗎，差唔多。唔係10幾萬㗎啦，十幾萬真係。其實同你買一張嘅意大利梳化冇乜分別，係嘛？
講緊都10零20萬啦，冇意大利 sofa 真真正正係意大利製造、意大利嘅設計，跟住喺嗰邊生產完，跟住再運翻過嚟。係，其實係有好多嘅家品或者家具都係有佢嘅價值喺度嘅。如果你買復刻版嘅嘢咧，第一樣嘢就會出現一啲問題，係唔值錢嘅。即係今日你買翻嚟平咗，但係就唔會值錢。但係有一啲嘅design chair 又好 design lamp，OK，咁佢哋設計完出嚟嗰盞燈，可能當年係70、80年代啊，係啦，咁跟住用到今時今日，其實都唔係用㗎啦，佢攞嚟擺嘅啫，一個裝飾。但係嗰陣時佢可能生產出嚟可能得10支8支嘅啫，係啦，或者幾十支嘅啫。咁貨完可能有人遺棄咗、爛咗咁樣冇得修復啦，咁呢啲咪一件 art piece 咯。咁除咗啱啱講話木材，即係木材係一直以嚟咁耐裝修都會用，咁有冇其他可能磚嗰啲有冇轉變過咧？即係用嘅材料做法、工藝呢啲。已經磚好似應該差唔多。嗱，瓷磚應該話佢嗰個靈活性好高，應該話咧佢瓷磚嗰啲廠家咧，佢不斷係模仿唔同嘅其他人嘅材料，即係會模仿木紋啦。木紋不斷咧，佢唔係平㗎啦，仲係做埋嗰個浮雕嘅，即係好似木嘅凹凸面啦。仲要咧，佢追到咧，佢唔係正方形啦，原來你原本木材係一個長條形嘅，佢會跟翻你同一個度，好似木板咁樣嘅長度嘅瓷磚。跟住咧，真嘅木板咧，佢每條木邊咧就會有少少斜邊嘅。會因為木要圓圓地嗰邊唔會介受，佢個瓷磚咧會特登做埋嗰個小斜邊，等到你咧，你肉眼睇其實你分唔出嘅。不過你純粹踩兩就動嘅係磚嚟嘅咁樣，即係話咧瓷磚鋪頭咧佢不斷係會模仿呢類型嘅木啦，佢模仿雲石啦，佢模仿雲石之餘咧，佢仲模仿一個係拋完光嘅雲石啦，或者有啲咧動石啦，即係話佢有少少天然嘅食，即係可能點講，即係少少受食咗嘅一啲嘅窿啦，甚至乎有啲咧佢特登唔係做到全平嘅。佢特登做到咧，好似而家呢個磚咁咧，係少少凹凹凸凸咧，即係好似你用過一段時間，特登係有少少凹咗嗰種，即係話佢做嗰陣時候咧，原來佢已經係因為佢特新做噶嘛，佢迎合唔同嘅情況，做出唔同嘅嘢，所以話咧瓷磚喺呢幾十年裏邊咧，佢嘅模仿程度更高，係啦，咁而且咧佢又好喎，佢全部防水。耐用好多啦，咁甚至乎而家嗰啲磚咧，唔係淨係鋪地下嘅，你鋪牆身都得嘅。你見到咧而家嗰啲立體磚或者啲街鋪嗰啲磚咧係好大件嘅，講緊咧成3、4米一個，即係係啦，岩板嗰啲係好大件嘅，嗰啲咧你別墅先得㗎啦，你上樓入到呢度一定係別墅吊入去先吊到㗎啦嗰啲。咁但係問題就話佢哋嘅發展仲犀利，因為咧佢已經即係細件又有，大件又有，唔同嘅紋路、唔同顏色，咁咧。佢其實個目的都係咧，令到佢個瓷磚嘅呢個用途咧，可以咧鋪地又得，鋪牆又得，鋪廁所可以，鋪廚房可以，鋪房又得嘅咁樣。咁所以瓷磚嗰個應用程度都幾高添㗎啦而家。同埋冇瑕疵咯，即係如果你瓷磚做任何雲石紋，佢唔會有瑕疵。即係雲石係天然嘅，雲石就話你永遠唔會有一件係相同嘅，大家係獨一無二嘅。咁你木都係一樣㗎，實木、真木啊，你都係永遠揾唔翻一模一樣嘅。但係磚咧就可以一模一樣嘅，所以佢做出嚟就啱。所以佢而家特登就話咧，嗱，如果你一模一樣嘅話，佢又唔靚，唔夠自然。咁咪整好多帽咯。所以咧係啦，佢咧而家嗰啲磚鋪咧，佢會有10幾20個帽嘅。佢嗰個帽咧就嗰紋路係唔同，跟住就 random 咁樣派俾你。咁其實咧，你考眼力嘅時候咧，你會發覺咧，鋪完出嚟就其實某幾件咧可能好近似嘅，同一個帽嚟嘅。不過咧，佢會分咗唔同 number。同埋咧，佢戒嗰個帽嘅時候咧，佢會 cut， 即係唔會 cut 完全同一個度嘅，佢會歪少少咁 cut 嘅時候咧，你鋪出嚟就自然好多嘅。咁嗰樣嘢就係你可以叫做環保嘅，因為我唔係真係用啲真嘅石嚇，用呢個叫做仿石嘅瓷磚嚟做，咁但係咧又帶出嗰種石嘅紋路。咁而且咧，佢啲磚咧，嗰啲生產商咧好叻嘅，佢用嗰個磚紋咧係永遠用一啲最 AA 級嘅石紋，因為石紋你都有分靚同唔靚㗎嘛，即係有啲咧好靚嘅石紋咧，可能10幾萬一件嘅嗰啲，哇嗰啲咩景泰藍或者啲，哇嗰啲磚咧一件石㗎，一道門咁大咧，其實10幾20萬嘅。但係如果你瓷磚嘅話咧，我純粹攞咗個 pattern 印落去嘅話，就平好多啦。但係都貴㗎，但係佢偏貴，但係佢唔使嗰個咁貴啦。係啦，咁即係呢個情況就係話佢瓷磚咧就可以變相即係應用嘅程度會多咗好多咯，係啦。同埋真係耐用嘅磚就。
即係真係你拉凳嗰樣嘢，好少會整得爛嘅咯。同埋你如果你有啲唔同工藝嘅磚鋪，佢係個帽會多啲嘅。係冇錯。即係如果你嗰啲 cheap 啲嗰啲，即係少啲，可能一款磚係得4-5個帽。咁你點樣派極佢都係最終好快見翻一樣樣嘅。係。即係基本上好似啤牌咁啦，即係你會睇得到咯。想問下幾位有冇一啲，即係幾位都入行有可能有20年啦，咁有冇一啲設計喺你開初係成日都做嘅？你每一間屋都會接近做呢類型嘅櫃嘅設計，或者係一啲空間規劃嘅設計咁樣。咁而家就冇再做呢個設計啦，即係已經唔會再去做呢一樣嘢。唔會喎，基本上係都會做嘅喎。空間嘅設計啦，個櫃嘅規劃啦，其實一樣啊，來來去全部都係啦。係，其實好類似嘅。但係嗱，你話我入行嗰時候啦，我初初做僆仔嗰陣時候咧，狂畫係乜嘢咧？就真係同你講嗰啲歐式設計啦。一入去咧，成埲牆咧，第一件事係咁分嗰啲框線，嗰啲花線咧，腳線係點樣分？個框咧就分幾多格，上中下分點樣分？嗰條線幾粗幾闊，係咁分㗎，就係咁樣畫㗎啦。仲用手畫喎，嗰時唔係用電腦喎，用手畫咁樣喎。咁我畫係咁分啦。咁但係嗰時候咧，即係好點講？可以咁講啦。到而家嘅時候咧，我哋會諗花線係咪要咁多咧？係咪要咁樣分法咧？咁樣同埋就係而家咧，有好多種唔同嘅演繹方法嘅，可以係只係少部分係咁樣用花線，其他可能好現代嘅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早期嗰時候咧，唔理成間屋都好似入咗羅浮宮咁樣嘅。但係你明明係香港一落樓下已經係筲箕灣嚟㗎啦咁樣，但係點上樓就去咗羅浮宮嘅咧咁樣。咁但係嗰間屋唔係大嘅喎。咁呢個情況就係話佢適唔適合有嗰種嘅感覺，即係原來我本身間屋得300尺嘅啫，但係我都設計到好似羅浮宮咁樣。咁你會變咗怪啦，即係你入到去，咦？但係因為咧嗱，本身呢類咁樣嘅氣派你都要有翻。嗱係啦，冇錯，因為呢一類嘅法式嘅或者嘅一種好 classic 嘅設計咧，佢原意係一種係好，其實佢嗰個概念係好仔細同埋好工整嘅，佢一定要好對稱嘅，啲嘢要排到咧個比例要好靚嘅，即係佢原意係咁，因為佢原先咧其實係源自一啲即係以前歐洲啲貴族啦，同埋係教堂冇錯，最早係教堂先有錢做裝修嘅啫。其實你諗翻下以前，係一定係教宗、教堂嗰類佢先做到嗰啲。所以咧，雕人像所有啲框咧，你諗下喎，以前嗰啲人咧起嗰啲係可能3代人咧都係起緊嗰個 church 嘅嗰個門框嘅啫喎，係咁啊雕咁樣喎。嗰啲咧係好仔細、好工整嘅。但問題你一定係要有嗰個咁嘅樓底高度，有咁闊，好多羅馬柱咁先有嗰種氣派嘅。但係你而家去到香港，一打開門300尺，咦？又係羅浮宮。嗱，你嗰碌話好似入咗人哋羅浮宮嘅玄關嘅啫，但係唔係喎，成間嘢嚟。即係呢個情況就係話咁樣啱喎，個玄關。真係就叫而家羅浮宮嘅玄關或者門。或者係士多房。係啦。所以咧，而家咧後尾演變咗呢一種咧叫做即係 modern classic 啦。其實 modern classic 咧就係呢個嘅變奏版嚟嘅。我將嗰種 classic 嘅線條咧係變咗一種線條嘅啫，想咗感覺。咁咧，我唔用得多嘅，因為我唔係攞咗個本嗰種好對稱、好嚴謹嘅嗰種嘅風格，就係我純粹我就係玩呢個 pattern 嘅啫。我一入門口，淨係一埲牆係咁樣玩少少，我就可以玩得誇張啲啦。可能咧，哇！一埲黑色嘅牆，加個黑色嘅框線，加個大衛像喺度，但係淨係嗰埲牆嘅啫。其他咧，我好 modern、好簡約嘅。咁呢個情況變相咧，咦嗱，你真係運用個設計啦，因為你識得唔係咁俾嘢落去，而係我減低，我淨係呢個位擺呢啲嘢啫，咁就係有嗰個咁嘅運用嘅情況。應該有一樣嘢係我覺得應該係初係話有嘅，而家係冇嘅。係走廊框，即係個龍門架。即係我入行做嘅時候咧，差唔多10間9間屋都係龍門架嘅，一定要有個龍門架中間。係有氣派嘛，有隻壓住個位。係啦。但係而家咧係已經係近呢10幾年就冇㗎啦，已經係，即係就玩 feature wall 連埋個框咯。係啦。或者暗門。但係以前就好興咧，一逢係走廊位一定要整個龍門架。銀色啊，有啲咧就2條羅馬柱。係啦。有啲咧整條柱喺度嘅，咁啊整啲嘢，有個所謂嘅龍門框咯叫做。係啦。而家係真係冇。係啦。所以而家就調翻轉，就係話可能呢啲客戶咧，其實佢哋都進步咗，因為佢哋睇嗰個視野都多咗。咁睇當時候咧，點解無釐啦更要加啲咁嘅嘢喺度啫？係啦，同埋佢你發覺咧，新一代啲咧，佢享受生活多咗嗰時候咧，佢嘅生活未必一定係要嗰種嘅感覺。我而家就好即係休閒嘅，好簡約嘅，仲要加埋咧
近排嗰種日式侘寂風咁樣嗰啲咧，其實一種無印風係啦，無印嗰啲一種好靜嘅、好簡約或者文青嗰種感覺咧。發覺就係原來嗰種好舒服喎，後生仔多啲中意喎，唔係下下要個法式龍框嘅喎咁樣。呢個變相就係嗰個其實時代個客人嘅要求都唔同咗。如果你玩得少少英式、歐式都係有㗎啦。係。你總之一玩得歐式就會有。以前係家家戶戶都有地腳線咁嘅喎。唔係腳線而家不嬲都有，只不過就係有冇雕花嘅腳線啫嘛。咁有一段時間咪好興玩不鏽鋼腳線咯，不鏽鋼腳線。金屬嘅腳線。係。嗰段時間興所謂嘅 cyber feel，而家起碼即係 cyber feel 咧。而家咧金屬嘅腳線咧加埋 LED 燈，係兩者加埋。嗱，再加埋咧，而家其實有一種新興咧，就係啲圍牆板。護牆板咧，即係話咧唔做油漆，唔做牆紙嘅啦，直情咧用一塊板口就揞落埲牆嗰度。咁呢個情況咧，好似好多其實酒店類型都係咁樣做法㗎啦。咁就係佢令到嗰個室內嘅空間咧就即係少咗油漆嗰種感覺。因為油漆咧其實係一種應該話新嘅護牆板咧，佢會好多唔同嘅質感，你可以做木材啦、皮革嘅感覺啦，或者有唔同嘅顏色嘅質感都做到出嚟。咁而且咧，佢做一種咧少少好似隔聲嘅感覺，即係咧佢唔會好似實牆咁樣咧彈聲，咁咧佢令到室內嗰個係啦有種吸音 acoustic 嘅效果。咁所以咧點解話你唔會去到個酒店見到咧人牆身係油油，其實冇㗎，全部都起碼都冚牆紙、牆布嘅 panel 咁樣冚住，係啦。其實幾個好處嘅呢個，第一個好處就話咧，因為咧冇辦法，而家咧啲人工貴，你下批膚油油咧，其實咧人工，但係咧如果你揾一個咁嘅外牆板冚落嘅時候咧，起碼佢有好多唔同嘅質感、唔同嘅物料佢可以選擇。咁你冚落嘅時候咧，其實咧嗰個即係工序上面咧可以叫做簡單咗啲，而且出嚟嘅效果又靚，係啦。所以呢個都即係入緊都幾多會用得到㗎呢隻護牆板。咁仲有冇啲其他覺得第時嘅潮流或者而家越嚟越多做緊嘅設計方向咁樣咧？接下來即係覺得未來呢10年就係可能係一啲重新復古翻嘅嘢，或者一啲而家越嚟越多人做咁樣嘅做法咁嘅嘢。其實好多嘢都已經復古。夜光牆紙會唔會有咩？夜光牆紙其實睇下個小朋友需唔需要啦。都唔一定小朋友喎。disco 咁，而且你聽都可以做星星效果。某啲嘢即係夜空嘅星光效果。咁但係一樣嘢，再撞埋啲 LED 燈。再撞埋啲 LED 燈咁。LED 燈會斬會光。咁即係啲唔係光纖燈，光纖燈唔係 LED 係光。即係做夜場。有夜場。都唔係嘅，即係有冇需要啦？咁你話今時今日好多嘢都有燈嘅元素喺度嘅啦。咁嘅燈嘅款式都好多啦，已經係啦。用光纖嘅效果，用叫做燈帶，係啦，或者甚至乎就好似之前都有講過啦。嗰個Dior 嗰個嘅玻璃牆喺後面做咗一啲嘅 lighting，而個玻璃牆嗰度就做咗個半透明嘅或者一個圖案，咁佢打咗出嚟之後，你咪有嗰個效果咯。係運用上面嘅啫，咁當然你要運用都要個天花要有咁嘅效果，係唔得嘅，即係成個雲層啫，係咪？跟住尾我仲要佢有埋嗰個星星、太陽、月亮，係啦。咁1到12點就係太陽出來了，係啦。去到夜晚12點就月亮出來了，實得嘅喎。係咪？咁即係只不過係話你有冇咁嘅需要先，係啦。咁我又唔係要做一啲咩嘢咁。正常嚟講，一個住家咁都係佔用於一個空間，同埋圓拱頂啦，係嘛？圓拱頂可能會翻轉頭起翻啲走廊位。佢哋唔係用圓拱頂，用咗一啲圓角。你去到圓拱。係啦，圓角。即係而家嘅設計嚟講，就係更多嘅係睇個客想唔想要或者需唔需要，而唔會好似係以前咁樣就係做唔到或者冇呢個。唔係，其實以前都係要睇客需唔需要㗎啦，即係唔會去唔到咁。或者咁樣講，即係個客首先呢個都係其一最重要嘅問題先。如果話我唔需要，咁你冇理由逼佢要。以前嘅樓底咧冇咁高嘅，而家嘅新樓嘅樓底咧就高咗嘅，所以其實有好多design 上面嘅線條位，全部都可以攞翻呢一個嘅空間感咯，應該咁樣講係啦。咁好多因素都係因為個建築
而令到今時今日嗰個嘅設計嘅潮流都有唔同。係啦，再加上有好多嘅叫做市面上啦，或者我哋打開部電話碌下碌下就碌到自己想睇到嘅嘢啦。咁而嗰扎嘢咪出緊嚟咯。咁試想下，如果我哋係印度人，咁其實我碌緊嘅嘢就係印度嗰邊嘅嘢咯。係啦，咁我韓國人咁樣，我咪碌緊係韓國嘅嘢咯。咁我哋香港人即係以往嘅設計嘅 style 咧，即係80年代真係應該叫做港式嘅設計。係。唔係應該係香港都係好中意追求人哋嘅，應該即係早排興韓風韓 feel 係咪先？乜嘢都韓 feel。而家就係咯，係啦。以前冇，以前又冇都叫做有啲封閉咗。以前邊有咁多人？即係一日識 feel 又咩啦？當去到真係嘅00年，好多人都已經出咗外，係啦。唔係，所以真係資訊嘅問題咯，係真係。係㗎。以前係真係封閉啲，以前大家用 call 機年代嘅時候，你哋一定係睇雜誌嘅。如果唔係咧，即係基本上仲要自己俾錢買喎，係咪先？一本雜誌，如果唔係你基本上都揾唔到嗰啲吸收唔到喺邊度學咧嗰時，如果咁講，真係唔知邊度嚟嘅喎。所以係一啲叫即係去人哋屋企睇咯，就係睇人哋屋企個 design。所以嗰陣時候我哋都係你咪成日去旅行咯。你就係成日嗱依度去嗰度去周遊列國。係啦，即係去接到嗰啲經驗咯，係啦。咁但有一樣嘢嘅，即係話即係先時代變遷咧，即係有一個燈光上面咧，即係頭先講話即係燈而家已經去到一個即係 LED 嘅嗰個應用時候咧，其實嗰個佢應用嘅情況會多咗好多，廣泛咗好多。呢個限制都少咗好多。以前咧，我哋仲要用光管、用射燈、叫石英膽嘅時候咧，有好多熱有好多嘅厚度、闊度咧係要限制。而家咧唔使啦，咁咧係啦 slim 好多，又好多，仲要咧一條帶咁樣都得嘅。咁咧，我哋可以將燈光咧配合喺個設計裏邊就多好多。咁而且呢一樣嘢咧調翻轉啦，因為燈光應用嗰時候咧，反而咧其他嘅設計咧可以減省啲嘅喎。因為有時咧你燈光個效果夠靚咧。你其他嘢就我唔使擺咁多嘢落去啦，即係物料嗰度係咪要咁多咧？可能我少一兩件，但係有燈光配合嘅話咧，其實已經係靚咗。所以呢一個燈電同埋加埋智能系統啦，因為智能系統呢一樣嘢又係即係會令到個潮流都會偏向咗去呢個咁樣嘅未來 feel 啦。咁而且都開始冇錯，好多客戶都 AI 又成啦，都問緊呢啲智能嘅。係啦，工作上嘅嘢。就係以前做智能係要成個團隊嚟㗎嘛，即係又要喺個總商隔離整一個比總商更大嘅總商。係啦，電又要鋪過晒。係啊，真係仲大過個總商。而家簡單好多。又要請隊人過嚟，喺澳洲成班人過嚟，又話包酒店又食宿，搞幾廿萬真係呢啲。而家唔使啦，而家好多基本上淘寶搞掂。冇錯，而家唔一定嘅，即係你買淘寶嘅嘢可以搞掂。淘寶可以係俾到你心靈上嘅慰藉，即係叫做平啲嘅慰藉。咁但係實質上，當你用落咗咧，個嘅質量係理想嘅。唔係應該咁講，而家係唔使再有一個中央 panel 俾佢做，而家係可以用個 Apps。以前就一定中央 panel 成個要 set 晒，又要將啲電池都換翻。總之就係好複雜㗎啦，嗰陣時就係，而家就應該簡單好多。冇錯。同埋一樣嘢就係咧，而家咧即係成個設計咧係越嚟越即係各個範疇嘅設計咧開始大家都會共用咗。啲咩意思咧？即係話咧，可能我哋用電話用開 Apple 跟住咧揸車咧會睇 Tesla，佢哋全部都係講緊一種咧非常簡約嘅設計，但係裏邊包含好多嘅元素喺裏邊。可能我純粹一個你睇下 iPhone，我完全冇 panel 嘅喎，但係原來咧佢裏邊咧即係電子化咧個撳掣一個樣已經喺晒裏邊㗎啦。即係佢外邊嘅設計好簡單，但係裏邊包含嘅越多。其實呢一個即係 Tesla 都係㗎，嘅車嗰度佢又係好多好新穎嘅設計喺一個好簡單嘅車裏邊。咁好多客人咧，其實佢俾呢類嘅產品同化咗之後咧，佢都希望喺佢個生活嘅屋企裏邊咧，都係同樣地係咁。可能啲櫃門咧，可能啲櫃桶咧越嚟越大，一個大櫃桶開完出嚟就裏邊可能先幾個細櫃桶，即係我唔要好細嘅咁樣。外邊咧我要咧少啲罅嘅咁樣，我啲門咧我要幾度就夠㗎啦。同埋咧我要道門咧閂埋晒之後咧全部平嘅。同埋咧我可能撳一撳咧佢自己都彈開嘅咁樣。即係呢類型嘅嘢咧，啲客人會越嚟越要求就係，喂，我平時用緊架車都係咁啦，冇 handle 撳嗰陣佢先彈 handle 出嚟啫嘛，點解你度門唔得咁樣？
即係呢類型嘅嘢咧會互相影響，係啦。咁就呢啲咧就係變相就係一體化嗰種嘢，基本上佢係用晒成全部電器都係用埋一個電話搞掂，冇理佢。即係你雪櫃冇唔夠嘢，佢都係喺個電話顯示。呢啲叫咪叫做隱形、隱藏式咯。即係佢即係其實就係係啦，將會所有好多樣嘢都係用一個隱藏式嘅 design，好似隱形門啦，係啦，或者係趟門都係一個主體嚟㗎啦。趟門嘅形式啦，即係唔再用一啲掩門，可能開咗道門之後，會有一個智能嘅系統，會有燈啦，係啦，咁甚至乎佢會感應得到冇人嘅時候，佢會唔會開動嗰個嘅空調啦？係啦，係嘛？係啦。即係而家就係視覺簡化，但係功能要多樣。係功能一定要多㗎啦。係將來都可能每一家都有一個機械人㗎啦。即係可能手機啦、車啦、手錶啦、眼鏡啦，即係各樣嘅時候咧，即係我哋要取悅佢嗰下咧，好多時候就係要有嗰個嘅點講嗰個嘅知識啊，即係話嗱，佢哋就係接觸緊呢類型嘅嘢啦，咪叫取悅。係嘛？起碼同埋係 synchronize 投其所好咗，起碼喂佢講嗰樣嘢嘅時候咧，起碼我哋會答到就係或者知道佢講緊啲咩嘢係啦。所以嗱，以前咧我哋即係僆仔個㗎啦，都會僆仔嘅時候咧，有啲遇到啲客人咧，佢話：你咁後生，你點知道我要啲乜嘢啫？咁喎係嘛？咁某程度上係而家我哋大咗年紀就知啦。原來有某啲嘢咧係有經歷咗就知道，又點樣知道佢係要啲乜嘢嘅咁樣。明白。所以你話而家咪有啲電器都係㗎，小米之家咁，佢基本上吸塵機全部都係小米咁，即係台燈咁。佢而家其實將來佢都係希望做到，可能連個機械人都翻到嚟之前，佢同你 set 晒所有嘢，即係真係完全係唔使人㗎啦。即係所以咪 AI 係可能取代人，有可能有機會跟俾你咁。如果間屋入邊冇人喺度，而個機械人跌低咗，咪冇人扶佢咯。咪另一個機械人扶佢咯。咁咪好多個機械人。咪即係嗰個太陽能電筒。請佢扶嘅人。太陽能電筒嗱，你有光射嘅呢個電筒又一定射到㗎啦。仲有一樣嘢係將會係真係嘅，好多嘢都係太陽能。太陽能，即係你而家都做緊好多啦太陽能板咁樣，就自己嘅屋入邊有。但係 apartment 就難做。都會嘅。apartment你成棟幾層樓嗰啲，你喺住二樓都唔知點搞。收唔到光。太陽能電筒咯。佢哋會諗嘅，分個板出嚟。會有一啲新諗法嘅，即係譬如你每一戶都有個窗啦，我淨係靠個窗門嗰塊玻璃已經可以吸光啦。咁其實係嗰個物料上面佢點樣去鑽研，應該係好大機會。但係嗰啲可能你真係成棟大廈你牽涉咗，即係外玻璃幕牆。所以一樣嘢就係會建築咯。係。建築嗰方面佢就會引入呢一樣嘢嘅時候。而我哋做電梯嘅，亦都需要去照顧埋一樣嘢。你嗰個咩？或者係舊樓咧？個人工島。唔係，我明。人工島都係全部嗰個太陽板嚟。但係呢一個係因為佢喺個人工島，佢係自己個唔係，即係嗰個係。但係你試想下一樣嘢，你每一棟樓係一定係好多玻璃幕牆嚟㗎，今時今日。就算新樓都係啱啱睇完個Cosi 唔係 Copa。係咪先？佢都係㗎，全部都係玻璃幕牆。其實佢只要喺個玻璃幕牆嗰度做一啲，你話唔係喎，舊樓係咪都可以做得到咧？都會有機會嘅，因為我要換鋁窗，咁鋁窗嗰方面咪會再加入一啲咁嘅元素落去咯。咁變相咗第一樣嘢先，佢會係減輕佢最直接啦，佢俾少啲電費先啦，因為自給自足啦嘛。咁而佢吸收到嘅電，佢未必係需要太多嘅，係咪先？佢夠佢自己嘅家用已經好足夠。而家有啲咁嘅叫做村屋咧，村屋其實佢哋用嘅，佢哋吸收完啲電咧，俾埋翻電燈公司，係可以賣翻大概有3分2嘅電係可以賣翻俾電燈公司。3分2，即係其實佢哋用緊1/3嘅電。夏天佢哋可能會用電用得多啲啦，要開冷氣啦，咁佢點樣都賣得到1半或者1/3咯，係啦。所以環保嗰 part 嘢，佢哋有啲咩冷氣機水攞嚟洗菜定唔知乜嘢㗎嘛？唔係。我之前，但係我記得佢然之後啲咧係冷氣機嘅水就唔知做啲乜嘢嘅，洗完菜嘅水就令佢又唔知排上去做啲乜嘢嘅。洗完菜所謂淋化。總之係一啲好連動性嘅，但係呢啲我諗應該單做室內設計就好難會，真係好難，係好難做得到嘅應該，因為你要強制埋佢個客人係要買嗰啲咁嘅嘢就難搞啲，呢啲真係政府先得，要揾政府。
其實以前咧用廚櫃同廁所櫃咧，以前係用木飾面嘅，即係噴油嘅。噴油。以前廚房同廁所，哦即係嗱，我唔知你係咪啦。我哋嗰陣時我做嘅時候咧，我廚房係木櫃。係用木做嘅，木黐木皮。或者係噴油，因為以前膠板咧係好肉酸嘅。以前嗰膠板又係以前某膠板全部都係真係膠板面，你一貼完啲門咧，面都係有界手，又見到黑邊。咁係十幾年前都開始，都好早期嘅。係都好早期。唔係所以即係呢個咁嘅一個初初產品咧，就係防火膠板咧，佢未優化嗰陣時候咧，佢每件板佢本身係佢貼完紙之後咧，佢有條黑邊喺度嘅。哦。咁我哋傳統叫黑氣。咁你一件貼一件嗰時候咧，你點都會有一件見到條黑氣嘅，同埋嗰啲邊位唔夠靚嘅。係。咁但係後尾啲產品越嚟越靚啦，有條圓式嘅封邊，圓角又唔怪又唔戒手咁樣嘅。咁呢啲就真係。即係佢有條 PVC 邊去封嘅，咁但係有啲客人咧都係要求用木皮嘅。哦。即係之前做痕色嗰度跑馬地嗰度，講得邊個乜啦？嗱，我做過一個客人。唔係，係做過嘅客。咁因為佢其實佢係喺外國讀書嘅，即係佢哋都係外國回流啦，即係細個喺嗰邊讀書。佢哋係中意天然木嘅，所以成個櫥櫃都係天然木。但係咧就因為佢用一隻橡木就發黑啦。明白。會發，即係佢因為佢橡木個木種係咁嘅，一路越用就越黑越黃。佢就變咗咧，好似舊化咗嘅，即係可能一兩年都已經好快已經舊到。咁但係佢係中意嘅，有啲客係中意嗰個效果，因為佢可能外國佢嗰啲即係好 natural 噶嘛，全部都。咁變咗全程都係。但係你話一般嚟講，我哋喺廚房，因為你始終都好多有鑊食，即係總之不停煮餸嘅時候會撞㗎。咁相對嚟講，膠板就一定撞襟花，但係你木就麻煩啦，就真係啦呢樣嘢。即係個別性有啲真係都會係堅持用，會唔會係用翻榫位咧？即係唔用櫃桶路啦，我用入榫嘅，有冇咧？呢個即係以前啲櫃桶冇路位嘅。呢個有少啲。佢唔係失傳咗，可以繼續做嘅。唔係，不過客戶嚟講就係話，因為當佢接受咗一啲新嘅嘢之後，你唔好叫我翻轉頭啦。但係之前我加多近山嗰度又係嗰個座廁背得咁多，嗰個櫃桶擺落嗰度。唔係，咁開頭就話佢話想喺嗰度，其實嗰個位係得唔多嘅啫。啱啱佢嗰個就係等於個盤藏咗個位，咁佢就話要做儲物擺梳，咁做咗一個入榫嘅。哦，咁 OK 喎，咁即係呢個。跟住佢話：喂，唔係喎，好難拉喎，因為你筍位佢闊，一個闊，如果你窄可能得，即係你嗰啲白紙櫃咧，人哋窄咁闊。跟住最後淘寶揾咗啲好短嘅路櫃咯，咁你就真係冇辦法啦，因為真係頂唔到，因為佢要話要左搖右搖，又要慢慢嗰個咧個虛位拉唔到出嚟，冇晒太大。係因為太闊啦。咁呢種技術會唔會係因為而家太少人做，所以冇做得好咧？反而係。所以就係話啦，多，所以其實會做得好靚啲個位。比以前嘅手工係真係好啲嘅。即係等於你啲人以前冇車，咁你行到梗係勁一個都大髀起晒瓜剪咁，起晒腳瓜。但係而家你個有車，係廁所去揸下車咁，你肯定唔得啦。咁佢個個都變咗肥，個個都唔夠健康咯。呢樣嘢就。多謝三位設計師嚟同我哋分享一啲關於而家潮流嘅改變啦，同埋一啲可能關於唔同嘅材料嘅選擇運用。咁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喺裝修嘅時候有更多唔同嘅諗法，亦都知道更多嘅資訊可以幫到你哋去裝修嘅時候揀咗更好嘅物料，去煮得更好，用得更安心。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見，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有咩問題都 comment 啦。拜拜。